一個公益嘅地方，應該公益課。希望咧，讓更多人咧今次同埋睇一個場地，探討一個場地點樣適合我哋將來嘅發展。因為咖喱商會同埋咖喱導演咧，都會喺呢度咧會做一啲唔同嘅項目啊，幫手去做啲宣傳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有啲支持單位嘅，譬如好似Fun Coffee我哋啊，謝你，我哋俾啲掌聲啊！因為咧嗱，如果大家嚟到呢度咧，佢都會送出佢哋Fun Coffee20蚊美金，只要你哋註冊咧就會有呢個嘅，依家可以稍後慢慢玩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嘅場主咧，Dominic，邀請你上嚟講幾句先。Hello， 早晨，大家好啊！呢個場地係點樣咧？介紹下。咁啊，呢個場地咧，我哋嘅名咧就好明顯啦，大隻字時尚新科係啦。咁我哋呢一個產品咧，其實就係何兆龍 Alan 創辦人，亦都係我哋呢一度嘅CEO 嚇。咁啊，今日佢有個會議，所以佢遲啲嚟，稍後佢會嚟㗎啦，就同大家見面。咁我哋呢個場主辦咧，你會見到啦，係咪啊？紅色、紫色、黃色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好明顯，我哋呢一度咧就係令到大家開心嘅。咁個產品咧，其實就係對號入座而家個面臨國內同埋香港好多情緒嘅問題，但係簡稱我哋針對情緒問題好好，亦都係可以紅色下嗰個叫腦動樂，即係唔知係乜嘢啊？維持我哋大腦嗰個神經元嗰個突觸，咁呢一個咧係非常好嘅，咁係對我哋嘅腦啦、腦退化啦、情緒啦，同埋正面嘅能量。咁而引致黃色嗰個台咧就係呢一個純100，我哋冇任何添加劑輔料。最主要一樣嘢，我哋7家大學7年係呢個臨床研究出嚟嘅。咁啊，舊年2024年10月係由香港科技大學陳家龍博士去研發出嚟。咁新聞 TVB 都講到出嚟，佢得到一個獎項㗎啦，呢個產品啊。咁而我哋7間大學咧，我哋而家你見到咧後邊時尚新科有寫住嘅，就係科技大學、理工大學同埋昆明理工大學、南京中醫藥、台灣國立清華大學。咁主要咧，我哋係呢一個產品咧，係用草本標靶技術同埋納米技術，係一個微分子食品卡。即係話任何時候你都可以服用，冇依賴性嘅。OK， 咁啊黃色我係糖啦，就嗰個糖色㗎，係啦，軟糖嚟嘅。咁一陣間可以俾大家試下。咁而紫色盒嗰個簡單講一講啊，就係敏清膏，係專醫牛皮癬、濕疹、鼻敏感、上呼吸道。我哋所有嘅產品咧都係攞晒所有嘅 ISO 啦、FDA 啦，同埋哈拿清真認證香港製造，好簡單，一陣間有興趣可以再問係咪啊？咁啊歡迎大家今日